講聲早晨先，歡迎你哋今日參加我哋慈航會舉辦嘅活動。係啦，多謝你哋參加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開始之後呢，我哋首先呢就會去路環啦。咁我哋今日呢就會去路環郊野公園嘅熊貓活動睇熊貓。大家我未見過大家嘅，但係我哋啲義工朋友咧就定期咧有係送我哋親手做嘅湯啊，或者啲素餐俾你哋嘅。咁我今日第一次見到大家就好開心。大家可能會留意見到我隔離咧有一位你哋唔知佢係邊個喎，或者未見過嘅喎。佢咧其實就係我哋佛教一位法師嚟嘅，我哋叫密宗嗰啲就叫做喇嘛嘅。喇嘛咧係唔係中文嘅，係西藏話。有一個特別嘅任務邀請佢幫我哋手嘅，就係我哋覺得我哋今日咁開心能夠玩，有少少茶點咧，我哋有一個好感恩嘅心。咁我喺度請佢咧，大家念幾句佛教嘅經文，大家祝福求個平安嘅，好唔好啊？好咩？嗱，佢念幾分鐘就咧，我哋陣間仲會念一個咧，就係台上邊咧呢張紙啦。呢張紙咧就係我哋叫做食前供養真言。我哋喺佛教嚟講咧，我哋食嘢之前咧都會念經先嘅喎。就係我哋食飯嘅時間，將我哋嘅食物先供養咗俾我哋好尊敬嘅啲佛菩薩，佛祖啊、阿彌陀佛啊、觀音菩薩，我哋先供咗佛先。釋梵天王諸護法，感謝賜我得安息。好食兼好味嘅，呢度啊，好玩啊！哎呀，多謝啦，多謝真係，唉，有禮物又有嘅，有多謝，係啊，有好味嘅。飲咗啊，係咪啊？你摸下你隻手臂先，哦，都差唔多啦，同我差唔多，我都係同佢嚟嘅，啱㗎啦，啱㗎啦，我雪中送炭。咁我哋預咗你嘅禮物，咁我哋上嚟睇下你同埋送俾你哋嘅。係啊，凍啊！係啊！哎呀，我拍你拍到好熱啊，出邊有太陽曬嘅。我麻煩呢啲嗱，啊！你下一次一定要跟我哋去啊！係啊，你下一次一定要跟我哋去。